其實喜餅嘅儀式咧，就係俾人哋知道，而家我屋企要做喜事啦，係要嫁女啦，係女家派喜餅出去嘅，同埋一個喜帖係一齊派俾親朋戚友嘅。但係錢咧就係男家俾嘅。傳統嘅四色喜餅就有4個顏色啦，講明係4個色啊嘛，都有紅色、黃色、橙色同埋白色嘅，紅菱、黃菱、橙菱同埋白菱嘅，所以佢入邊每一個口味咧都唔一樣嘅。之如講話有一個有豆沙啦、白蓮蓉啦、冬瓜蓉啦。同埋一個又好似五菱嗰啲五穀喺入邊嘅，其實呢個系列咧就比較係完整啲，同埋舊擺古代嘅時候傳到今時今日都仲係有嘅，但係咧就好少人做。而家我係想推出翻，俾翻大眾可以享受翻以前嘅風味。餅頭咧唔係攞嚟食㗎，攞意頭嘅啫咯。因為你訂個餅入邊都幫係材料一樣嘅嘢嚟嘅啫。餅頭係俾祖先知道係出頭嘅啫，即係呈上俾祖先。好多工嘅啫餅頭啫嘛，要挑花嘅啫冇，要整好咗之後挑花吹乾，你慢慢做好多時間嘅啫冇。我就為咗呢個餅頭，真係賺唔到錢啊！真係工多啊要做，所以唔係講啊一定要賺錢。你再唔做落去咧，後生嗰啲就我怕真係唔知道㗎啦。即係做喜餅呢樣嘢就好在就係多謝我阿爺、我阿爸有教到我係點樣做，同埋嗰個秘方咧，佢都有俾到我，所以個秘方咧我就有收起上嚟，然之後都有跟住個秘方去做，然之後有啲老師傅又好，有嗰啲學師又係好，係跟住我個秘方同埋手法去做啫。但係有2樣嘢唔一樣嘅就係，因為目前為止啲人就比較注重健康啊，所以我就比較係減一啲糖同埋減一啲油嚟大眾化佢啫。之前講翻個口味就係以前鳳凰餅家我爺嘅年代到今時今日，其實嗰個口味仲係保持翻喺原汁原味古代嘅時候。買喜餅嘅時候咧，就要睇下其實女家有幾多親朋戚友啦，所以女家就會翻去計啦，然之後要計埋回禮俾男家喎，即係回禮俾男家可能有個意頭啦，可能就而家女家訂50客，男家回禮我25客，咁啊75客噶咯喎，要計埋個回禮，同埋就。啲人訂餅咧，佢又講要幾盒幾盒。我爸嘅年代就會講幾擔嘅。其實一擔咧係等於係100克，一斤咧就為600 gram。至於你訂2粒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半斤嚟嘅，就係300克啫。通常啲人咧就我建議咧就訂最少咧就係訂1斤1斤咁樣訂，即係一盒咧就完整啲啦。所以你要喺過大禮嘅日子咧，就通常咧就我建議就提早1個月前過嚟幫我訂喜餅啦。如果係朝頭早過大禮嘅話咧，我建議咧係提早1日過嚟攞嘅。所以佢一過完大禮過後當日咧就可以即刻去派俾親朋戚友啦。自己嘅喜餅我哋又自己食咗落個肚嗰度噶嘛，咁咧就嘅喜餅嗰段時間咧係唔可以食嘅。平時咧係可以食嘅，係為咗意頭嘅儀式啫。市面上嘅要求就比較簡單化咗，就呢個文化就比較係少咗，同埋佢哋就諗到就係，我係唐人，派多少就算啦。但係佢哋就忽略咗，其實呢樣嘢係你結婚嘅精髓，同埋你對華人嘅傳統嘅精髓個堅持係喺嗰個位嘅。
你問我如果係結婚嘅儀式，如果係少咗，或者係盡量減少咗呢啲華人嘅儀式同埋嗰個概念咧，咁樣就嗰個始終都係個親切感都係會爭啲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成個系列同埋有某一啲嘢係舊擺做緊嚟，到今時今日你哋跟落去嘅話咧，呢樣嘢已經係成為一個歷史咗㗎啦，係有錢都買唔到啊！老婆餅係比較圓身嘅、變身嘅，冇個喜字嘅。如果你話喜餅或者係嫁女餅咧，就係紅菱、黃菱嗰啲有個喜字㗎啦。後尾嗰日過後咧，佢哋就永遠都知道喜餅幫老婆餅係有分別嘅。以前我爸結婚喺呢度訂啊嘛，而家我爸叫我哋要翻嚟呢度訂喎，就咁簡單啦。